你就係孫家大姑爺啊？你嚟呢度做咩啊？我經文先怕黑，攞盞燈過嚟俾佢。你同佢好熟咩？唔係，不過以前識得。你唔知道我係邊個吓？我係喬姨。夜啦，你將盞燈擺喺度，翻去唞啦。可惜啊，一個幾好嘅男人，可惜佢哋有緣冇份啦。之前你咪話同萬青姐姐佢講，係，本嚟我就想講俾佢聽我所知嘅嘢嘅，但係上天好似快過我一步喎。我嚟同你哋講啊，我哋要準時交1000噸煤俾人噶。如果有乜嘢閃失啊，賣晒你哋做豬仔都賠唔起啊！做咩啊？你啞咗啊？幫手開佢聲啦！你哋攞孫家嘅人工，幫孫家做嘢，係天經地義。有言講得好啊！不過如果我哋唔再改善礦洞嘅安全措施，萬一礦洞再冧過，就得不償失啊！所以要將礦洞嘅根基打穩，先繼續入去採煤。呢啲說話講得啱。有言啊，咁樣趕唔切起貨噶。舅父，呢啲錢我哋孫家仲賠得起。不過如果連命都冇埋嘅話，我哋係賠唔起嘅。如果係而家追究起上嚟，邊個負責任先？當然係我負責。你嚟咗礦場咁耐，負責過乜嘢？好嘢，嗰個邊個嚟噶？係孫家姑爺喬姨。哇，唔係啊嘛，點解好似變咗個人咁嘅？你冇事啊嘛，喬老師。有心啦，孫先生，我冇事。嘿，你盲嘅咩？行得企得，動咗響度仲有事咩？我代班工人，好多謝你咁體恤佢哋啊！我都係啱啱經歷過生死，如果我仲唔明白安全措施嘅重要性，咁我真係無藥可救。希望大家同心協力，揸緊時間完成工作。好，多謝先生，多謝先生，多謝。喂，班工人就已經同你講聲多謝啦。你條命仔係佢哋執翻噶，咁你係咪應該同佢哋講翻聲多謝咧？孫先生唔使啦，真嘅。你咁體諒我哋已經好開心噶啦。好多謝你哋救翻我啊！多謝晒啊！多謝大家。咁先至似翻個人啊，嗬！還翻俾你噶，唔該晒。我唔等住用啊，你攞去用先。唔使啦，我都有一盞。你講先啦。你講先啊。琴日喺礦洞嘅事，其實我想話俾你聽，無論尋日我哋發生乜嘢事，都係我哋兩個嘅秘密。唔知點解咧？我琴日發咗個夢，做咩啊？冇乜嘢，我都發咗一個夢。你發咗咩夢？
發夢見到一個人嚟救我，嗰個人竟然係你。你咧？你又夢見乜嘢啊？唔係見到我係嘛？真係咁巧？或者真係會咁巧。不過其實我對你冇其他諗法嘅，我只係唔明白我自己點解會發咁嘅夢啫。放心啦，如果我會誤會㗎，就唔會連發咩夢都話俾你知。我哋都識咗咁耐，係朋友先咁坦白啫。咁記住我哋嘅秘密咯喎。咩秘密啊？果然係比以前聰明咗。我返出去先啦。我識咗呢個人好耐㗎啦。咁我冇聽你提過嘅。咪嗰個向我提過親嘅鄉長咯。哦，原來係佢。所以冇緣就冇緣㗎啦。無論我哋混埋一齊幾耐都好咧，都唔會有事發生嘅。有咩事啊？孫姑爺，頭先有工人入礦洞，先至知裏邊風機水泵全部壞晒。快啲去搵人嚟整。琴日啊，咪有人口輕輕乜嘢都搞掂嘅，點咁容易啊？有乜嘢你唔好賴我身上就得啦。即刻去搵人嚟整。係。柔然，你唔係唔歡迎我啊嘛？喬姨揾我係咪有事？冇，我唔欠人人情，但係都唔怪人哋欠我啫。你可以執翻條命仔，好似係全靠我啫。我已經當眾同你哋講咗多謝。喂，你係同班工人講多謝嘅啫，好似同我冇關噶。做咩啊？嫌我煩啊？不如咁啦，你陪我去鎮度行下，咁我咪唔煩你咯。我仲有嘢要做。誒，友誼，長命功夫長命做，你好中意會響度咩？出去行下，翻嚟再煩過啦。行啦。
我咪嚟過呢度，你講俾我聽下呢個陣係咩樣㗎？我哋而家行緊嘅呢度係大街，左邊有檔賣布，右手邊係賣字畫嘅，右邊前邊有間雜貨鋪。個個陣都係咁嘅樣㗎啦，仲見到啲乜嘢啊？點做嘢㗎？前面嗰間雜貨鋪有一個女仔，好似係新嚟嘅，老闆認為佢做得差，喺度鬧緊佢。另外咧，喺路邊有一個細路喺度喊緊，佢媽媽掛住做嘢，可能唔得閒照顧佢。個世界唔係好似你咁睇嘅，你睇真啲。小心啲啦！喂啦，唔好喊啦，食嘢啊！你個心太多嘢諗，所以睇得唔清楚啊！唉，學生仔，我聽講你好飲得㗎喎，夠唔夠膽陪我兩杯啊？好酒，你係唯一一個可以陪我飲到咁多酒嘅人。我好耐都冇試過咁痛快咁飲酒。而家嘅姑爺係要檢點啲㗎啦。你飲咁多酒，邊一隻你最回味啊？當然係我鄉下深泉小鄉嘅深泉清酒。我淨係飲深泉清酒先會醉。我都淨係飲一隻酒先至會醉。乜嘢酒？其實同酒係冇關嘅，係睇下你同邊個嚟飲啫。飲酒同愛情一樣，都係情有獨鍾嘅。我唔係幾明你意思。你有冇試過真真正正中意一個人啊？諗咁耐，即係唔係你老婆啦？我對佢唔住。佢係邊個？我都唔知道。我唔知道佢叫乜嘢名。我甚至連佢個樣係點樣都未見過。佢係你最深刻嘅女人。我只不過係同佢相處咗6晚咁多，咁多年嚟，我始終都冇辦法忘記佢。我同佢一齊飲過深泉清酒，但係自從嗰次之後，我就再冇飲過。話說有個書生，佢深愛個女人死咗。咁佢又好傷心，就想去自殺。點遇咗個和尚，咁佢就講咗個故事俾佢聽。話說海邊有一具女屍，第一個男人經過，望到一眼就走咗。第二個男人經過，佢就除咗件衫冚住條屍。第三個男人經過，佢就掘咗個窿，埋咗條屍喎。咁如果你係嗰個男人，你會點做啊？第一個男人經過望一眼就走咗，咁即係話佢哋冇緣分啦。第二個男人除咗件衫冚住條屍，咁就走咗，咁即係話佢哋緣分好淺啦。但係第三個男人佢就掛咗個窿埋咗條屍喎，咁即係表示佢哋嘅緣分永遠都未斷㗎啦。唉，我講咁多做咩啊？我哋飲杯啦，嚟。我哋喺礦洞周圍揾過噶啦，但係都唔見孫先生啊！我啲姐姐啊！
喬姨都唔知去咗邊啊！有錢，個老虔婆捉咗阿游唔知去邊。你估佢而家係3歲細佬哥啊？悠然，悠然，悠然，你冇事啊嘛？老虔婆，你點解搞成佢咁啊？你而家未見過飲醉酒啊？大驚小怪。悠然都會飲醉酒？你灌醉佢㗎？佢飲幾多，我飲幾多，係佢自己做人辛苦個人，咁咪易醉啲咯。誒，行啦行啦，幫我同佢走。哦。咁樣落去，始終唔係辦法。唔係我哋唔想做啊，機器實在係太殘舊啦。你啱啱整好又再還喎，真係冇晒辦法啊！乜嘢事啊？哦，孫姑爺，泵水機尋日啱整好，今日又壞，冇辦法，唯有用人手筆啦。抽風機壞咗，抽唔到風，我哋冇辦法做噶。咁都仲未算啊！你睇下啲鋤頭個個都爛溶溶咗，又點可以挖到煤咧？我哋真係好想幫孫先生挖啲煤出嚟㗎。天無絕人之路，一定有辦法。孫先生，我哋啲木頭已經唔夠整我哋嘅工具啦。我哋都可以斬樹嘅，但係人手唔夠啊。而家咪夠咯！做咩啊？你冇睇小我啊？我以前都落過田㗎。孫先生，我哋下一步點樣做？我哋而家嚟分工合作，分幾批人同時做嘢，全中。你帶幾個人去東邊攞水。係。孫先生，咁個用抽風機點算啊？你學過修理，試下去修理佢。如果真係唔得嘅，我再諗辦法買新。好，孫先生，我呢個老嘢對挖煤係最有經驗啦，就帶人去挖煤啦。有幾多挖幾多。你話咁樣得唔得啊，孫先生？好，我哋大家同心合力，揸緊時間努力做嘢，希望可以將工作如期完成。好，哇！俾心機啊！大家努力做嘢。我好似見到個老朋友翻嚟喎。我答應過你嘅事，一定會做到。我想買啲嘢俾游燕啊，但係唔知買啲乜嘢好。買俾姑爺？係啊，你知唔知佢中意啲乜嘢㗎？我諗咗好耐啊，硬係諗唔到佢中意啲乜嘢。姑叔啊，你成日同佢喺埋一齊嘅，你應該知啊。我就係知道姑爺中意飲酒，而且酒量好好添。酒啊？嗰度有啊！我知佢一向都係中意飲深泉清酒㗎。姑叔啊，你知唔知佢仲有啲乜嘢佢係中意㗎？姑爺嚟咗孫家咁耐，我真係未聽過佢話中意啲乜，同埋想做啲乜嘢喎。我聽過佢話中意去跑山，中意喺稻田度食番薯。不過話時話，又嫌佢真係變咗好多，連說話都少講咗。不過來日方長，今次見翻姑爺咯，你咪可以問佢中意啲乜嘢咯。你哋仲後生，大把時間俾你哋重新嚟過㗎。有燕，有燕啊！剛啱收到而家嘅電報啊，佢叫我哋停工啊！咁我哋點樣準時交貨？長雨一落咗咁耐，有乜辦法啊？而家決定咗同其他嘅礦場買煤，佢話寧願蝕啲都唔可以失信於人喎。你有冇睇到呢班工人咁搏命咁做嘢，點可以話停就停㗎？你哋話關就關，有冇考慮過班礦工以後會點㗎？喬老師啊，呢個唔應該係我考慮嘅問題噃。
有嘢啦，算啦。既然冇可能完工嘅嘢，就不如壯士斷臂。我聽日咧會出埋啲工資俾嗰班友噶啦。派咁多人嚟做乜嘢？嚟開工咯。開工？邊個叫你哋嚟㗎？係我。我冇錢俾你哋㗎。總之我俾錢，佢哋出嚟，我哋一定如期交租啲煤俾人。喬姨，劉燕啊，但係而家佢話，我會打電報同阿梁講清楚。而家嚟咗一批生力軍，唔好話1000噸煤，就算係2000噸都冇問題。同大家講一個好消息啊！經過我哋嘅努力，我哋而家已經挖咗1070噸煤啦！我哋終於完成任務啦！我哋呢一次成功，完全因為有喬姨。多謝喬姨，多謝喬姨。我哋礦場冇酒飲。大家以水代酒，敬喬姨一杯。等等，飲水啊，咁不如唔好飲。老師，而家唔使等啦啩？成日都掛住飲酒，飲酒亂性㗎。哦，咁我而家就係驚你唔會亂性啊嘛，快啲去拎啦！如果唔係，大家扯火㗎啦。呢條路好黑，我擔心你一個會覺得驚。文倩，應該抱多你一陣啦。